感謝你哋收聽靈修 DT 4.0，一個每日同你一齊成長嘅頻道。我係你哋嘅靈修主播老詹，唔好唔記得訂閱我哋嘅 Podcast 或者 YouTube Channel。你哋嘅支持係我哋製作呢個節目嘅最大動力。Hello，大家好，嚟到靈修 DT 4.0嘅時間，我哋一齊去靈修。今日睇嘅經文係詩篇第76篇第1至12節，入面講到有啲嘅人呢喺當中咧認識神，亦都喺歌頌咧神咧喺呢個地方咧嘅偉大嘅。咁而當然呢個嘅詩篇咧，亦都同樣咧係述說緊咧喺當時咧嘅以色列嘅人所相信嘅神啦，猶太人所相信嘅神係究竟係一個乜嘢嘅神？其中入邊講到就係話，當佢哋知道佢哋嘅神嘅時候，見到神喺當中喺佢哋為佢哋爭戰啦，亦都供應佢哋嘅需要啦，亦都咧將佢哋嘅生命咧係讓佢哋得到安穩嘅。而由第6節開始講起就係雅各嘅神，你斥責呢個一切坐喺車度騎馬嘅都沉睡啦。唯獨你是可畏的，你怒氣一發，誰能在你面前站立得住呢？你從天上使人聽判斷，神起來施行審判，要救地上一切謙卑嘅人，那時地就懼怕而靜默。呢個講到當神去發怒嘅時候，往往都係因為地上邊嘅人係作出一啲咧唔好嘅行為啦。有同樣佢哋咧係唔懼怕呢個嘅神嘅時候咧，要作出一啲咧佢哋咧認為咧係喺地上邊咧佢認為對啱嘅事。但係當神嘅怒氣一發嘅時候，你會見到唯有得拯救嘅係一班謙卑嘅人，一班願意聽從佢嘅人，一班咧願意咧喺當中讓主去掌權嘅人。喺其中，我哋知道，當我哋喺生命入邊咧，其實神亦都有好多時間咧，俾我哋自己作決定嘅。有啲時候咧，我哋咧都可以咧自己咧去作出判斷，但係有時我哋都做得係唔啱嘅。有時咧，我哋都會做錯嘅。我哋咧有時咧都會咧搶奪咗咧神咧喺當中嘅榮耀嘅。我哋以為我哋自己係可以行地上邊咧一切所行嘅事。而我哋唔懂得謙卑落嚟，去定咁樣去等候神咧嘅個安排同埋帶領。而神嘅審判、神嘅判斷，亦都咧讓我哋見到神嘅怒氣會臨到啊！讓我哋咧能夠知道咧，神啊要挫折一啲驕傲嘅人，亦都讓謙卑人咧升起。同樣，主要成全呢啲嘅人當中嘅美，係因為嗰啲人願意去跟從神，願意去聽從神嘅話。翻我哋啦，我哋嘅生活嘅裏面，是否所有嘢都願意順服喺神嘅帶領嘅裏面咧？我哋是否咧係檢視我哋嘅人生裏面咧，有冇一啲嘅嘢我哋咧搶奪咗神嘅榮耀，搶奪咗咧神咧喺我哋生命嘅工作？我哋有時讚嘆我哋自己所作嘅事情，我哋感謝自己，我哋感謝我哋嘅能力，但係我哋卻默默咁樣去思想呢啲一切嘅能力，呢啲一切嘅智慧，呢啲一切嘅安排。所以神咧，讓我哋咧見到佢喺地上邊咧係為我哋咧而設立嘅美好。因此，當我哋知道我哋向神去求嘅時候，當我哋向神去許願嘅時候，當我哋向神咧去祈禱嘅時候，我哋知道呢啲一切嘅都喺神嘅手嘅裏面，並唔係咧我哋咧偶然咧咁樣去發生。神啊，你為我哋一係咁安排，而讓我哋咧更加知去懂得去感恩。因為當我哋知道神喺我哋當中掌權嘅時候，我哋就開始感到神係為我哋安排咧生命入邊咧一切嘅美好啊！讓我哋唔再懼怕，讓我哋咧遇到困難嘅時候咧，我哋咧仍然咧能夠有能力去面對，亦都知道神咧同我哋同在。以色列人佢認識上帝，佢亦都知道神安居嘅地方。而今日我哋是否都知道神亦都安喺我哋嘅心裏面，聖靈喺當中提醒我哋，讓我哋能夠喺佢嘅愛嘅裏面一直咧去保守帶領我哋嘅心，唔將咧我哋生命嘅驕傲，我哋嘅認為咧啱嘅事，認為咧自己咧嘅能力，而咧將我哋呢啲一切嘢都歸還俾上帝。因為唯有主知道我哋所作嘅，亦都同樣佢要救地上一切謙卑嘅人，讓地所有嘅驕傲嘅人咧都能夠咧係害怕佢嘅審判，讓呢一切嘅嘢都能夠咧平靜，因為主嘅審判即將會來臨。當我哋喺呢個過程嘅裏面，更加要認識一件事，神啊提醒我哋，讓我哋每一日進入佢嘅面前，讓我哋咧懂得點樣去奉獻，
懂得點樣去將我哋嘅生命擺上，懂得點樣去禱告，懂得點樣咧去按住神嘅心意作決定，懂得咧將我哋嘅婚姻、將我哋嘅關係、將我哋嘅事業都加喺神嘅當中，讓我哋知道呢啲一切都係神所為我哋預備，同埋咧神所為我哋咧安排嘅一切，讓我哋知道，當我哋認識神，當我哋認識神嘅名為大嘅時候，神嘅美好咧就會臨到，神嘅審判亦都會臨到，因為主看到我哋願意去領受，願意咧去受教，而讓我哋咧成為一班謙卑嘅人。讓我哋同禱告啊！主呢啲會多謝你俾我哋今日咧能夠透過詩篇去認識主啊你更多，讓我哋知道主啊你嘅審判臨到，讓我哋咧見到我哋嘅生命入邊咧得咗你嘅拯救。因為主，我哋願意謙卑落嚟咧去聽你嘅話，主啊，我哋願意謙卑落嚟聽你嘅帶領，主啊，我哋願意見到咧神啊你喺我哋生命入邊工作，按住神啊你教導我哋嘅公義、誠實、憐憫去咧成就咧主啊你喺我哋生命入邊嘅一切嘅工作。多謝你。讓我哋今日咧，亦都同樣交俾你。我哋知道神啊，你為我哋預備嘅一切，而亦都同樣你審判我哋生命入邊嘅罪。讓我哋檢視我哋生命喺謙卑喺你面前咧，求主啊你饒恕，求主啊你咧為我哋咧去成就咧我哋生命入邊咧一切咧你所為我哋預備美好嘅計劃。主啊，多謝你，求你喺當中與我哋同在，亦都幫助我哋今日嘅工作，我哋同每一個人嘅關係。我哋感謝你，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名字祈求，阿門。多謝你嘅收聽，下次我哋再見啦，拜拜。